好，歡迎大家又嚟到娃娃走天下。咁呢一期咧，我哋繼續係有幼聯啦嘅專輯喎。今次好開心啦，我哋咧就請嚟咗兩位嘉賓。第一位咧係我哋嘅創會主席總幹事啦 Sansan， 另外一位咧係我哋嘅杜校長。咁杜校長點解又會參加我哋今次嘅採訪嘅咧？我哋請阿 Sansan 介紹下先。好，我哋舊年咧7月就係響應政府嗰個新出嚟嗰個強制舉報嗰個條例，係虐兒呢一方面嘅。咁喺嗰度咧，我哋就好關心細蚊仔嘅安全啦。咁我哋就成立一個叫做 Nurture Our Future 嘅一個委員會。咁我哋係有30嘅遠景嘅。呢個遠景咧就係包括呢個愛善美一個大行動。咁我哋就邀請咗咧阿 Patrick 杜校長，佢做我哋呢一個小組嘅召集人。咁佢咧就召集咗唔同嘅專家，一陣佢自己都可以介紹。咁好多謝阿杜校長，就因為咧你同我哋主持呢一個活動咧係為期10年㗎噃。因為我哋嘅使命咧就喺呢個10年裏邊咧，我哋會見到呢個虐兒嘅個案啦、欺凌嘅個案啦，同埋我哋要教識呢個係預防自殺呢幾一個理念咧，我哋係要為期10年嘅時候咧，我哋要見到嗰啲個案係降到0啊。咁所以阿杜校長嘅使命咧，同埋佢個小組係有大把工作要做啦。真係好唔簡單喎。咁呢個咁大嘅願景啦，同埋咧呢一個咁好嘅一個意識啦，其實係點樣醖釀出嚟嘅咧？可兩位？阿杜校長，你可以講講。我哋首先咧喺7月嗰陣時成立嗰陣呢，就阿杜校長未加入。後來我哋見到咧呢一個係一個長嘅運動嚟嘅，唔可以話係一次過、2次過、2年咁就完咗啦。咁喺7月嗰陣時咧，我哋就邀請啲議員啦、立法局議員啦、勞福局嘅副處長啦，就同埋一啲有關人士啊，佢哋啲專業嘅人士咧，係有25個界別嘅專業人士，邀請佢哋咧嚟開個研討會，我哋大家要研究一下點樣叫做咧係強制，因為呢個我哋見到小朋友俾人虐待咧，我哋係一定要舉報嘅。咁就算你係懷疑佢有問題嘅時候咧，都要舉報嘅。如果唔舉報又點啊？即係犯法嘅，刑事零容忍啊，刑事嘅坐監同埋係罰錢嘅。咁所以咧，大家業界人聽咗咧都有啲驚㗎。哇，點樣叫做法律上啊？我有冇做錯啊？我要唔要舉報啊？咁好多呢啲疑問，所以我哋開咗第一次個研討會。跟住或者阿杜校長講係。學界咧、中學咧、小學咧，非常之關注呢個法例。咁好多學校辦學團體亦都超前地。佢咧就為咗呢個部署咧，就請啲律師啦，佢就同我哋啲員工老師、職工分享下個法例本身嘅精神係乜嘢。跟住咧，仲有係教我哋點樣去識別到喺懷疑虐兒嘅個案。咁跟住一樣，我哋有一個好嘅機制，有啲學校做到嘅，但係大部分學校咧可能都未啟動嘅，所以呢個就非常之有意義啦。同埋咧，其實我哋都知道啦，呢啲事件其實從中小幼咧都會有機會出現啦。咁但係我哋呢一個3年嘅計劃啦，有10年咁長啦。咁嚟緊會有啲乜嘢嘅活動咧，係去配合咧？我哋就做咗一個反欺凌嘅一個調查，就喺小學嘅4、5、6年級。咁就發覺咧，真係有好多學生佢哋係每一個禮拜都俾人欺凌嘅。同埋有一部分咧，佢又想報復嘅。咁仲有一部分咧，佢就會產生啲抑鬱症啊，佢想自殺啊。咁呢啲冚唪唥都係同佢個精神方面有關係啦。咁所以我哋3個0咧，就係一個係反虐待、反欺凌同埋反自殺。咁所以佢3樣嘢都有個連帶關係嘅。咁我哋做咗呢個調查，就開咗高峰會啦，亦都請咗啲專家嚟講啦。一啲議員都參與啦。咁阿杜校長咧，佢就跟住咧，即係我哋就成立咗呢一個 Nurture Our Future 呢個小組。或者你都可以講講你未來嘅計劃啊。我哋每年都有活動噶嘛。先我回應下嗰個調查先。呢個調查咧，當然間學生佢哋嘅角度，佢哋可能被欺凌，即係我哋要好小心去處理呢個問題。從一個同學嘅角度，佢可能譬如有同學排斥佢，譬如有同學唔睬佢，唔同佢做朋友，佢哋會唔會模糊化咗，變咗就係欺凌咧？嗱，我哋要好小心去處理呢啲情景嘅。咁當然間啦，我哋都唔排除有部分同學真係人際關係唔係咁好，
佢唔識得同人相處。咁其他嘅同學咧就當佢係異類，咁可能咧對佢有啲唔同嘅處理啊，或者相處上嘅問題嘅，呢個我唔排除。咁所以正係呢個原因，基於呢個調查係咁重要嘅話，所以我哋必須要預防，將全個社會意識提升。正係因為咁樣，我哋有好多專家、社工啦、心理學家啦，甚至乎調解員啦、警官啦，變成咗加入咗我哋Nurture Our Future 培育我哋未來呢個嘅組織，我哋集思廣益，為學校提供最大嘅支援，包括有講座啦、家長講座，包括有學生講座、老師培訓，同埋更加深入嘅一啲具體嘅處理策略嘅講座同埋工作坊，我哋都會進行嘅。咁聽落咧，其實我哋嚟緊咧應該都有好多活動啦，同埋部署啦咁樣。咁然之後咧就話，其實我哋社會咧其實都有好大呢個需要嘅，因為其實從唔同嘅校長嘅群組啊，咁我哋好多時候都會收到一啲好多嘅消息，就話可能有啲會自殺啦，特別一開學啊或者係考試啊咁樣，甚至乎喺我哋幼教咧，其實有好多叫做可能虐兒啊嚇。咁其實我哋過往咧，即係業界咧都好擔心，又好唔知道點樣處理。咁而家其實幼聯咧有呢一個嘅group 咧，其實亦都可以咧係將呢啲信息咧點樣去分類啦，或者係點樣去幫到佢哋咧，係可以俾我哋咧有更多嘅指引啊。阿杜校長就幫緊我哋咧，就係邀請30間小學加入一個叫做同盟，一個反欺凌嘅同盟。咁我哋想喺學校裏邊咧就建立一個機制，呢個機制咧就俾啲小朋友啦，佢如果係俾人蝦嘅，或者佢自己有啲咩心事嘅，或者家長佢投訴嘅，佢要有一個機制，我哋點樣去舉報，點樣俾學校知道。咁家長會啊、校長啊、我哋啲 panel head 啊，或者我哋啲先生啊，甚至乎啲校役啊，全學校有關人士咧都應該係參與一個咁嘅機制，即係知道咧學校我哋要建立一個好和諧同埋一個開心嘅環境，就唔係話返學啦有恐懼，有好多學生佢唔想返學，就因為佢驚啊，佢唔識得點樣同人哋講啊。咁如果你有個機制而全校都支持嘅咧，咁就會即係幫助啲小朋友好多咯。校長，咁你都對即係30咧，其實你係一個召集人啦。咁其實我都相信咧，你有好多 idea 咧喺即係醖釀當中啊咁。咁我咧就都收到風啦。咁其實咧嚟緊咧喺唔同嘅月份咧，可能都會安排一啲活動啊咁樣嘅。我其實咧亦都好想咧就係同你哋一齊咧有啲嘅合作啦。咁就係話將呢一樣嘢唔單單係保護我哋香港嘅小朋友，唔單單係為我哋香港嘅業界或者係家長去服務，而係我哋應該真係將呢一個咁好嘅信息咧，係帶向全世界嘅，包括國內啦，我哋都應該知道好多地方資訊或者各樣嘢仲係處於唔係太發達嘅時候咧，其實家長嘅管教咧都係仲係鐵棒。而家社會嘅進步同埋我哋有好多嘅心理學嘅研究，亦都會發現咧，其實已經唔再係用打鬧呢一啲嘅。咁我都好希望就話，當我哋出到去交流，會唔會都可以將呢個咁好嘅信息一齊帶出去咧？咁樣絕對好啊！香港係一個國際城市，我哋同唔同嘅地方交流咧，係大家互相增益啊，開闊我哋嘅視野。一啲好嘅策略咧，例如輔導策略啊、介入嘅策略啊、警報嘅機制啊，呢啲全部係可以交流嘅。咁我非常欣賞。咁你頭先問到有咩具體嘅活動會舉行啦？咁首先我哋大家諗到嘅就係一個高危嘅時段啦。大家認為邊個時段最高危嘅咧？就係暑假，係嘛？係暑假嘅時候啦，老師就唔使返學啦，同學又唔使返學啦。咁啲同學會點咧？家長仲係要返工㗎噃。係啊，好似冇人去關懷佢哋喎。好嗰陣時，好多時咧，同學咧就會點樣去自己照顧自己咧？喺嗰段時間係嘛？所以我呢個特別就針對呢個時間，就讓學校咧有超前嘅部署。當然咧，有啲學校做得非常之好嘅，譬如有啲講座啦，有啲分享會啦，社工可能有啲專家咧就同學校講，同學生講下，你哋可以點樣善待一個積極正面嘅暑假，安排好自己嘅時間，咁你開學嘅時候就冇咁大壓力啦。你發唔發覺啊？嗰陣時9月咧，好多同學一開學面對開學，佢突然間
崩潰，跟跟住咧會傷害自己咧就係一開學咧係啊就會收到好多呢啲嘅信息，好可惜可惜同埋好心痛。冇錯，最主要係喺正係呢樣嘢，我哋好希望透過幼聯30願景愛善美行動，去召集啲學校，喺學校咧可能做一個分享會，係啲好嘅學校嘅經驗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各自學校咧根據自己嘅校情去做一啲策略出嚟，尤其是喺即係暑假之前，係咪？放暑假之前係非常之重要嘅時刻，所以大家密切期待啦。預防學童自殺專題演講及論壇，2025年6月17號星期二，下晝2點半到4點半，我哋喺中華基督教會望角堂啟愛學校約定你啦！好好喎，同心合力啦。咁我哋社會每一份子咧，其實都可以一齊出力咧，為咗我哋嘅兒童啦，去守護我哋嘅家園啦。咁我哋都從學校啦、從家長啦、同小朋友佢本身去出發嘅。咁我哋都密切期待啊，因為咧都好需要你哋嘅一分力㗎。我哋咧無論做咩活動咧，都好需要你哋一齊參與，同埋咧喺當中咧同我哋一齊同行㗎喎。咁我哋一齊去加油，去守護我哋嘅兒童，守護我哋嘅學生，守護我呢啲更好嘅地方啊！我哋做個動作，咁表示30願景，30願景，耶！耶！好，拜拜啦，拜拜。